所以嚟得嘅都係專登嚟。咁我哋有諗過，其實都人流都少得咁緊要啦。咁不如有考慮過喺西鐵站附近嗰啲工廠區嗰度租啦，不如搬去嗰度租，其實又差唔多。我諗可能仲甚至乎平啲添，可能大2-3倍。但係工廠區有另一樣個風險啊，即係冇照應啊嘛。你呢度叫做有個商場，叫做有啲管理員，有啲隔離鄰舍咁啊，都起碼有其他人喺度見證住任何事情發生先啦。但係你搬到上工廠區，真係感覺上係好大風險，即係任何風險都係啦，即係你未必估計到有咩事發生。咁唔知啊，即係可能遲啲。我覺得我而家做呢個即係呢個直播呢個咧，我由上次中秋節定係中秋節之前嗰一日啊，我做咗2個鐘頭直播，我又覺得我有信心，其實我可以嘗試下發展呢個 YouTube 呢件事。咁但係好多嘢要配合啦，即係啲裝備啊、場地啊，起碼要買翻支好啲嘅咪先啦，或者係啦。我而家呢一刻直播咁樣，我個電話就插住個咪，但係插咪個位其實就係插電位。即係換句話說，我個電話有幾多電，我就做幾場直播咯。起碼都要有支咪，或者有個電腦，正經有張台可以俾我坐喺度，做下直播咯。如果唔係，又係盞搞。但係你話我想唔想投資咁多咧？即係暫時就未會啦。我覺得我而家都係依附住喺呢個 IG 嗰個 channel 嗰度做。呢個 IG channel 其實有成萬人㗎，但係睇嘅人真係唔多咯。即係我諗下，我剪埋啲片出嚟，我 upload 埋，可能都係幾百人叫做唔係睇喎，即係唔小心睇一睇，跟住我條友唔知講咩，跟住就走咗嗰啲咁，都係幾百人嘅喎。我諗認認真真睇嘅十人內咯。咁當然而家係起步階段，甚至乎你睇我今日做呢個直播係有標題嘅。其實我今日係想試 YouTube 直播，但係咧一開嘅時候，原來發覺哇唔係喎，原來 YouTube 直播你係要本身個 YouTube channel 有50人嘅 subscriber 先可以開得到咯。咁我而家又得嗰30零人，咁啊爭10幾個先開到。咁可以開啲 account 自己谷佢嘅，咁但係無謂啊呢件事，因為我前日同幾個聽我直播嘅人講開，即係都有3個人同我傾啊嗰日，因為假期係嘛，唔係因為中秋啊，係中秋啲人放早或者輪埋多一日假嗰啲，就有時間晏晝2-3點啊就聽我講嘢。但係今日唔會有，大家都返工返學。咁我依然做喎，咁係點解咧？因為可能之後剪翻條片 upload 翻上去啦。即係 IG 嗰個直播同埋 YouTube 個直播分別就係 IG 其實如果你係真係會聽個直播咧，你要一路開住個 mon， 即係開住 IG 個 app 一路喺度睇住咯。我估嗰個互動性係高啲嘅，即係佢有心留得喺度，可能都會打下字回應下我。咁但係唔係個個咁專心咁樣睇你㗎嘛？你又唔係啲咩特別新聞事情發生，又唔係有啲咩特別道理要講，或者唔係有特定嘅主題係大家會有興趣。咁所以都係 Q time 嘅嘢，或者係咯，純粹聽下啲白噪音咁。咁但係去到如果可以喺 YouTube 開又唔同咯。YouTube 開嘅話，如果有啲人有 Premium 嘅話，其實可以喺背景播放嗰個片㗎嘛。咁我就冇畫面嘅我啲片，即係而家 still 住咁樣咯，間唔中見到我嘅手咯。
咁純粹係聽聲，好似 podcast 咁樣。就搏一搏，睇下會唔會有人想喺呢個條件下聽下我噏乜咯。如果有嘅話，咁啲人就 subscribe，就長期就聽下近排有咩無謂嘢噏下咯。有陣時即係其實主要圍繞，我希望都係講我哋屯門店嘅嘢嘅。咁但係我自己開鋪都知啦，你個店有啲咩特別嘢啫？即係唔係成日都有唔同嘅嘢發生嘅。咁所以就會講下近排發生咩事啦，講下自己啦。我諗講自己嘅嘢多嘅，即係講下啲心情上嘅嘢啦，精神健康嘅嘢啦，又講下近排啲時事熱話啦。咁我唔傾向講啲八卦嘢，可能講下近排啲新聞啊，講下我哋偉大嘅政府有咩政策啊，我點睇啊咁嗰啲咯。咁至於又要講翻出唔出樣嗰個問題，呢個又係雞先定蛋先嘅問題咯。咁我覺得如果做得好，點為之好咧？即係起碼你一開嗰個直播都起碼有人啦，有個位數字嘅人啦，係會專登走嚟聽。咁就成為一件事咯，即係唔係你每一次開直播都係啊？唔建議我出樣，咦？今日有新聽眾喎，揸鼓喎，係嘛？揸鼓喎，出樣啊！我又覺得嗱，其實咁樣睇，其實出樣唔係真係咁大問題嘅啫。好老實講，我都其實係睇鋪㗎嘛，我都係經常都係出現喺屯門店嗰度嘅人嚟咁。佢又唔好正途上，我哋又唔係做啲咩犯法嘢，我哋賣嘢㗎嘛，我哋一買一賣啫嘛。咁你話我唔係喎，有啲黐線佬唔係咁睇喎，咁嗰啲就我覺得風險唔係真係咁大嘅。上嚟幫襯你面對面一件事，上過嚟幾次都見到你個樣唔緊要啦，係咯，咁咯，我明嘅，即係你係講緊有啲黐線佬，我在明佢在暗，咁你出咗樣咧，任何嘅風險都會發生。咁甚至乎我講錯嘢啊，甚至乎突然間有人惡意中傷我啊，咁如果我出咗樣係上晒身係好麻煩嘅。咁當然呢一個就係咯，但係我又唔排除完全否定呢件事嘅，即係唔一定係出或者唔出嘅，因為衡量啫嘛。即係我估啊，出咗樣，起碼我唔係話個樣靚唔靚，定係靚唔靚仔，受唔受歡迎。我係講緊你出咗樣，有個人坐咗喺度嘅畫面度，你見到有個人同你講嘢嘅時候，我諗嗰個吸引度係會大過你純粹好似我而家咁樣影住個畫面，就乜都冇咁樣去做咯。有好有唔好啦，咁所以就係要衡量到一個乜嘢嘅點，我覺得有冇所謂，起碼係有成績我先再諗咯，即係現階段就一定未必會咁樣咯。我從來都唔出樣，咁可能你唔出樣係你有其他吸引人嘅嘢啊嘛。咁我純粹就係跌咗支咪，我純粹就係而家就係廢噏啊嘛，係咪？不過咁你又冇睇阿萬兒出鋪，其實好垃圾嘅，乜嘢都講下咁樣先得，反為唔係。係啊，咁呢啲即係如果你個 base 夠大啊，我諗我唔識佢啦，即係阿萬兒，係即係一個長期嘅努力嚟，好似儲錢咁，一蚊一蚊儲翻嚟咁，一個 fans 一個 fans 咁儲翻嚟咁。呢啲就係佢嘅個人魅力，啱唔啱聽佢嗰啲人嗰啲觀眾嘅 channel 咯。咁 click 到啦，嗰個
頻率啱啦，咁咪會越嚟越多人聽佢講咯，而聽佢嘅人就係本身就係中意佢特質嘅人咯。咁所以嗰個 base 係要慢慢嘈得夠多人嘅時候，而我哋啲外人睇嘅時候覺得佢我唔知噏乜嘅，但係佢唔 care 噶嘛，因為你唔知我噏乜啫，即係我嘅 fans 知我噏乜咪得咯。你覺得我講嘢係垃圾啫，但係我聽我嘅人知道我講咩咪得咯，即係就係呢一樣嘢咯。即係我某程度上都係想做到呢一種感覺㗎。我唔係服務晒所有嘅人㗎嘛，即係好明顯有一種顏色嘅人我哋唔服務先啦，咁嗰度已經係少咗好多人啦，少咗好多人㗎，我唔否認佢哋係好多人㗎。咁我又想即係貴精不貴多，即係好似今日咁樣冇人睇㗎，好似中秋節嗰日有3個人睇㗎，咁我都覺得以我嘅記憶，我係記唔到人嘅，即係我係目中無人嗰啲人，我成日都記唔到人名，記唔到嗰個名嗰個人個樣咁。但係嗰日嗰幾個我就好記得咯，因為基本上成個過程我就係同佢哋傾偈啫嘛。咁去到今日啊，我見到你係渣古啊，係嘛？我咪應該叫你渣古啊，渣古咁樣，我又記得你。咁如果你係 buy 我嘅，或者你有時間嘅，你見到我直播你會留喺度嘅，咁我咪即係比一般單向我講嘢你聽多一層，我就係想好似你講嘢我又聽咁樣咯。我聽完就話俾你聽，其實背後我係點諗啊，或者大家討論事情咁樣去做咯。咁呢一個係正正都係我哋鋪頭嘅理念嚟啦。我自己覺得即係因為越嚟越多人唔敢講嘢嘛，咁我哋都唔敢講嘢嘅。咁但係即係有呢一個 background 去講一啲嘢，而有人去關注嘅時候，你可能就兜翻轉頭記得個 background。咁呢個就係嗰個理念咯。大佬啊，而家係返工時間，梗係少人。而家咩少人啊？萬兒係禮拜日。係啊，咁我知呢啲時間一定冇人聽，咁但係暫時嚟講，物理上或者心情上，我都係 prefer 呢啲鐘數去做咯，即係因為我素人嚟嘅啫，我從來都唔係做呢啲 media 嘅材料嘅，我第一次嘗試去首先我講唔講到嘢嘅咧？第二我講嘢會唔會好亂咧？第三我講嘢會唔會其實我講5分鐘已經冇嘢好講啊，都係 dead air 咁樣收台咧？即係呢啲完全你當我呢幾次嘅直播都係一個試驗啊，一個訓練。我就要嘗試慢慢去 tune 嗰個技巧講咗幾樣啦，有陣時我講嘢口窒窒啦，咁樣諗嘢啦。第二就係把聲啦，把聲好多喉嚨音，即係用喉嚨發聲兩樣問題啊嘛。第一傷喉嚨啊嘛，第二你都唔會聽得好舒服，係咪？仲有一樣就係我講嘢都急嘅，即係我講嘢而家唔係咁沉咁樣噶嘛。咁而家呢一個階段，我覺得就係因為每一次我做完好似類似嘅直播，我都會自己聽翻嘅。咁我都會 mark 翻，即係我又未必揾咗紙 mark 啦，我都會留意翻，其實有啲咩係要留意改善啊咁樣可唔可以做得好啲咯？咁再多重嘢就係諗緊個平台問題咯，即係我哋其實想試 YouTube 噶嘛，今日。咁橫掂都開咗個直播啦，渣古你喺度，我繼續同你傾啦，你又肯同我傾，咁樣咯。路樣係啊，唔係特別一個好重要嘅重點嚟嘅，路樣，只不過係我唔排除呢一個可能性咯。
好老實講，我係有啲野心嘅，即係因為借助咗香港人嘅雜貨店嘅 IG，咁其實嗰度有1萬人嘅 fans，咁我嘅起步其實相對上係容易咗嘅，即係因為起碼有個平台係有人嘅先啦，咁就慢慢從而將我哋而家鋪頭嘅嘢啊，純粹買賣啊，純粹好單向嘅溝通方式啊，就變成互通一啲咯，即係互動一啲咯，甚至乎可能間唔中講下我哋鋪頭嗰個理念或者啲貨嘅理念係乜嘢咯，即係或者嗰件嘢係點樣嚟嘅咯。有機會你睇下萬兒係咩人嚟㗎？即係後生仔啊，後生女啊。之後佢慢慢就把握起要1、2個主題，好似子君咁，你一定要。然後之後係啊，我有大概諗下佢點做嘅，咁早2段片我都係咁講嘅，即係早2段片其實好重嘅比例，我係講緊我自己嘅情緒壓力問題。所以我亦都強調我呢個直播當初我嘅諗法係，因為我純粹個人發泄嚟嘅啫，我又唔係好想做啲功課啊，又唔係好想咁認真去諗聲啊，去做好多好大 effort 嘅嘢，因為我想呢件事係為咗舒壓而做嘅，咁但係如果我真係學頭先咁樣講，我係有少少野心嘅時候，我都明係要做少少功課嘅。學你話齋，可能要定啲主題，而啲主題即係離題啊嘛，離題王咁樣，你求其攞個主題出嚟，你不斷離題，咁你就可以講到無限嘅話題啊！呢一個我發覺呢個技能係而家好多 YouTuber 都用嘅，咁而我都OK 嘅，我都覺得我可以做到類似嘅嘢嘅，但係係啊，我暫時未係咁落力去，即係我100% 我要發展呢一個 YouTube 事業，我要做 YouTuber，暫時未係嘅，但係慢慢一步一步嚟啦。咁好老實講，尋日啊，前埋咗我中秋節有幾個朋友同我一齊去，即係IG 嘅朋友啊，IG friend 啊，咁喺個直播度一路問我傾偈，我又覺得好，呢件事係一個里程碑嚟嘅，對於我嚟講，即係又好多咗啲信心。即係其實如果即係我心裏邊講，其實如果我去一啲比較真係繁忙時間，唔係即係受歡迎嘅時段去做，其實個效果係應該可以比而家好啲嘅，甚至乎嗰個 feedback 嗰個互動會好多。咁呢件事令我覺得，喂係咪真係可以都嘗試落多啲力去搞佢咧？咁樣咯，好似今日咁樣，我突然間又見到你啦，渣古，咁就係咯，就更加確定多咗一種確定咯。商台 DJ，咁人哋 DJ 嚟啊嘛，萬兒係咪？萬兒係咪有啲印象？關唔關？係咪近排嘅都係？咁人哋 DJ 嚟啊嘛，人哋有佢嘅才能噶嘛，即係有佢嘅專業訓練噶嘛，起碼咬字都好聽先啦，係咪？起碼講嘢個鋪排，佢就算唔係好專業咁樣受過訓練，起碼佢每一日都聽到一啲講嘢好叻嘅人喺佢身邊講嘢先。咁樣咯，咁你問我係咪咁樣咧？我就未必可以做到嗰啲嘅，
但係學你話齋，其實好多 YouTuber 都係亂咁嚟嘅啫嘛，即係慢慢做得到咁咪做咯，做唔到咁自然而然個世界會淘汰你㗎啦。但係去到而家呢一刻，我覺得係可以試嘅咯。咁樣咯，喺今日咁樣，呢啲鬆數真係好少人咯，真係得兩個人嘅喎，連經過嘅都係得一兩個人嘅喎。係啊，咁樣，哇！我而家咧 keep 住嗰個留言唔識碌落去，我離開咩？我離開係因為一定要 copy and paste。哦，即係你啱啱走去 copy 到拎俾我睇，蔓延俾時間自己啦，每個人自己。係啊，係啊，係啊，我覺得係啊。咁樣我蔓延，其實我有另一部電話可以讀嚟睇下。蔓延係水庫啊？蔓延水庫，我 check 下先啊。橫掂唔得你喺度啫嘛，你等我。你咧，你點解唔使返工返學嘅？可以咁得閒喺度聽我噏嘅？蔓延電台唔係佢係嘛？簡體嘅蔓延篇。我 search 咩 keyword 會揾到佢啊？其實蔓延其實係咪曼聯個曼啊？蔓延啊嘛，100%感覺嗰個蔓延啊嘛。我突然被炒呢個嘛，我知啊，係啊，咪就係盧覓雪嗰單關唔關事啊？係啊，早排俾人炒嘅啫嘛。佢咪蔓延綜合頻道嗰個係咪佢嚟㗎？好似唔係喎，呢個阿嬸嚟喎。咁咯，子君嗰啲反而我有睇咯，但係蔓延呢啲比較陌生啲，因為我驚我離開咗呢個地方嘅，之後離開咗個 chat room 咧，其實我讀唔返嚟嗰條 link。就算你幾咁鍾意香港，都唔使成日講㗎，好似子君咁，佢得閒講啊。係啊，咁我又唔會嘅，即係唔會開口埋口講我香港加油，努力加油，我又唔會嘅。我通常突然間講到呢啲就係個人好敏啊，即係我見到啲嘢係好。啲人好奇怪啊，我先會突然間講啊嘛，即係我會頂嗰啲人咯。我叫你收皮啦！如果你係咁，你係唔好講啊。之後啲間唔中，你會聽到我咁樣講嘢咯。唉，其實就渣古我差唔多啦，我都今日，因為真係有嘢做。有咩？喂，你 subscribe 我嗰個 YouTube channel 先啦，即係爭十幾兩友啊！咁我遲啲可以喺 YouTube 開直播，咁就好似方便啲。而家即係而家始終都係 IG 直播都係麻鬼煩。咁今日係差唔多啦，係咁啊。有冇想知？有冇嘢想問？冇，咁就差唔多。咁就收皮啦。